哇，好岩巉啊！哇！震到我啲散啊！哇，今次老蟹都收，老蟹都收得慢啲啊！我唔係咁慢啊，我收聲太慢咧。但係收慢啲之餘咧，哇！屌你個嘴啊！慢得嚟都仲要蹬到我撩，哇！如果再快啲就不得了。原來嗰個位點解人哋揸車？因為個去到彎位咧，想收少少轉彎，點知佢啲泥咧就凹嘅。咪就係咯。最難嗰啲過咗。哇！同你又係呢個位喎。係啦，一樣。嗱，一慢咗就唔掂啊！我預備係俾餅啊。唔係啊，係呢個位整慢咗你之後，跟住你呢個位如果再整慢你。再整慢你。你而家諗住轉彎啊嘛。我上一次咧就唔知點解，可能啱啱好夠力過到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位都好多人係咁嘅，唔係你啊。你上次咧就直頭叉咗落嚟呢個窿度，我今次咧就我隻腳撐一撐好在。一係就撞到有石啲人，一係收慢咗啊！其實呢度一定要俾住佢。哇！屌你驚險啊！係啊，好彩冇跌落去啊！你跌落去，有啲似你上次咁喎，係嘛？啊！我好運啊，冇跌落去，我踩住架車卡住。係咯。你唔好運就可能唔得啊！今次我都好運咯。下次記住啦，呢個位一定要直頭啊！就衝，一係就唔好衝。衝啊！衝完之後先收，因為一衝完之後落樓梯㗎。唔係佢最慘就係一衝完之後落樓梯咧。喺度落到嘅你應該啊。我等得好緊要。好緊要。喂，哎。